我唔知你講乜東東，米凍爐，你知唔知幾點食飯啊？Love you。我今日破你講一次英文出嚟，我咩壞事都做盡嘅，清唔清楚？你睇唔清楚，我變超級賽亞人嘅時候，啲頭髮係金色嘅，使唔使叫埋悟空上嚟、悟飯上嚟、比達上嚟、德拉斯上嚟，所有超級賽亞人上嚟俾你睇啊！我樣係比較似咩茄喱啡嗰啲，但係其實我就真係一個演員嚟嘅。如果你哋唔信啊，唔好信啦，唔該晒啦，拜拜。你哋記住食飯啊，天氣凍啊！耶穌基督話：要愛你哋嘅仇敵，為逼迫你嘅人禱告，就好似天父耶和華對待世人一樣。所以我會為你哋禱告嘅。